大家好，今日拍呢個視頻呢，主要下個月8月7、8、9香港高級視聽展正式開始啦。咁我哋 MS 呢，就眨下眼就邁向咗60年啦。喺呢個60年嘅光景裏邊呢，我哋都不斷去進步同埋升級，亦都多謝大家嚟支持我哋。咁啊，今年呢，我哋有咩新嘢出呢？咁大家見到台面啦。啱啱由英國趕到翻嚟嘅英式同埋美式呢個新款嘅插座，咁呢個呢，英式嘅6個位都係獨立嘅，裏邊嘅所有嘅線路啊，所有嘅嘢咧都有提升咗嘅。美式亦都係一樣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 MS 嘅插座濾波、防雷、安全呢3樣嘢就係我哋嘅宗旨嚟嘅。咁啊，好多人就話：買用濾波啊，又唔好插後級啊，又唔好插乜嘢。咁呢個係其他牌子嘅問題，我哋咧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啊，用開嘅朋友都知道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人我哋唔中意啲乜嘢，中意其他牌子嘅，咁你買啲我嗰都10幾20萬嘅，咁佢都係跟條咁嘅線俾你嘅啫。咁我哋跟乜嘢咧？我哋係跟翻美標，跟翻美標，英式亦都跟翻條英式。全部都係老白金冷凍6N 銅，跟翻俾你。你睇下我哋啲腳，全部人工逐隻打磨，攞晒標準，去首飾鋪電鍍嘅呢個老白金，摸就知道㗎啦，睇都睇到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嚟到不妨有問題嘅，我哋都可以同大家分享研究嘅。咁啊，買呢樣嘢，今年又有咩禮物送啊？又話60週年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啲又送俾你，周圍都送唔到俾你嘅。第一，呢隻得10隻嘅啫，中村雅俊黑膠，好多有得賣啦，你冇嚟玩我啦。冷凍啊，黑膠冷凍全場得我有，我唔係收你錢，買任何一款都送俾你。我冇黑膠喎，CD、SA、MQA 任你揀一隻，咁啊是但揀一隻。咁啊，有啲人想買高級啲嘅201咧，呢啲全部我哋都會送俾你嘅，放心，因為60週年，我哋一定大家開心。咁到時除咗有禮物送，有抽獎，又有禮包送俾你。咁啊，稍後我會話啲優惠俾大家知道。